點解我哋要重視糧食安全？乜香港仲有人會捱餓嘅咩？現時香港糧食供應看似安全，實則高度依賴祖國同全球市場，所以都容易俾香港暴露喺全球經濟波動嘅風險之中。事實上，世界上真正強大嘅國家都有能力解決國民嘅溫飽問題。而我國國家主席習近平先生亦強調，中國人嘅飯碗要牢牢端在自己手中。糧食安全係國之大者，係國家安全嘅重要基石，係最重要嘅民生問題。中央高度重視糧食安全問題，始終將解決人民食飯問題作為治國安邦嘅首要任務。國家糧食安全嘅戰略核心係高產高效、穩產增產，關鍵係資源節約、環境友好。重點係開展綠色增產模式，將綠色理念貫穿於增產模式嘅全過程。因此，香港特區政府除咗加強食物安全監管外，近年都推出咗漁農業可持續發展藍圖，相信將有助香港糧食供應更多元化，調節輸入性通脹同埋糧食供應不順嘅影響，為國家糧食安全作出貢獻。